食嘢啦！而家咧落緊雨㗎，但係咧佢可能真係肚餓啦，所以都走出嚟。我見到佢咧就食草，咁跟住咪落嚟咯。好在佢又等我，快啲食啦！落緊雨㗎，好在唔係好大，佢又肯出嚟。你睇下濕晒啦，濕得幾緊要。不過好在咧，佢都乾爽嘅，好叻啊小白！快啲食多啲，係啦，食多啲。佢琴日好搞笑，阿哥哥咧遲咗餵佢咧，佢以為哥哥唔理佢就走咗。好在咧，我就湊佢引翻佢過嚟呢度，就食翻我哥哥嗰兜嘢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又餓親㗎。好啦，幫佢搞啲水。哎呀，唔好望啦，人哋執緊餸，快啲食啦，乖啊，爸爸。係啦，咬，係啦，好大啖㗎佢，好慢慢食。